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. Solomon 啊，又嚟到呢個知識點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，我哋作為花藝師、花藝家嘅日常會攜帶嘅工具究竟有啲乜嘢咧？咁其實咧主要咧對於我嚟講咧就係得兩樣嘢嘅啫，一樣咧就係鉸剪啦，咁另一樣嘢咧就係刀啦。咁因為呢兩樣嘢咧就係愛嚟切花啦或者插花咧都非常之有用嘅工具。咁首先咧我就會講下呢個刀先嘅。咁刀咧其實咧分開好多種啊。咁第一樣嘢咧，我咧就要 show 俾大家睇嘅咧，呢一把啦，呢一把好似平平無奇嘅刀咧，就叫雙刃刀咁樣。咁咧你睇到咧就有一邊咧係滑嘅，另外一邊咧就有狗牙。咁你睇見呢把刀咧，其實都好殘啊，俾我用到。咁咧有狗牙呢邊咧，其實係愛嚟切花泥嘅喎。咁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呢個切花泥嘅刀啦？切花泥嘅刀咧，同切麵包嘅刀其實係差唔多嘅啫。但係因為你花泥咧，佢係好似啲發泡膠咁嘅物體，所以咧有狗牙切落去咧，永遠都係方便過咧係純滑呢邊切落去嘅。咁呢邊滑，呢邊係我嚟批乜嘢咧？我嚟有時界下啲紙啊，或者界下啲包裝箱啊，咁其實都係好有用。咁所以咧呢一把咁樣 size， 好似手掌咁嘅 size 咧，就係我自己嚟講咧，就係最適用嘅。咁其實咧有時咧每個花藝師咧佢嘅偏好都唔同，有啲人咧中意用啲刀好大把，有啲人中意咧好似啲刀仔咁樣。咁我咧就唔大唔細啦，好似手掌咁大。呢把刀咧對於我嚟講咧非常之有用嘅，呢個就係第一樣。咁工具包裏邊咧，仲有一大紮呢啲，你睇唔睇到咧？我呢度有一大紮呢啲。咁呢啲全部都係咩咧？呢啲咧就係我哋所講嘅花藝摺刀啦。咁其實咧，佢有啲好型嘅，又有啲咧好初學嘅，亦都有啲咧係可以摺嘅，有啲可以唔摺嘅。咁唔摺嗰啲當然平啲啦，因為咧如果摺咗嘅話咧就會安全啲。咁咧其實呢啲刀咧亦都有分兩種嘅喎。一種咧就叫做彎刀，即係好似我手上面呢啲咁樣。彎刀，咁你大家睇一睇個 close up 啦嚇，彎刀。咁第二樣嘢咧，有啲咧就叫直刀，呢把直直地啦。咁其實咧呢把係介乎彎與直之間嘅。咁直刀咧就係咁嘅樣嘅。咁但係因為呢把直刀咧都俾我用咗好耐咧，連個釘咧都冚崩埋呢度。咁所以咧有彎刀同直刀。咁彎刀同直刀有咩分別？點解要用刀先啦嚇？咁其實咧就係因為咧用刀咧係相對地咧容易啲 cut 嗰啲花 stem 咧會 cut 得佢靚啲。咁我舉個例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呢度有支綠毛球啦。咁咧如果咧我用一個刀去 cut 佢嘅話咧，咁睇見咧我會咁樣嘅喎，揸住把刀。咁咧好似揸住支槍咁樣啦，跟住擺一支花埋嚟，跟住咧我咧就右手唔喐喎，記得咯喎，左手咧向外推咁樣咧，你睇到個花徑咧嗰個 cut 嗰個 area 咧係會好乾淨好靚，咁你插落去個花泥咧又會好容易插到啦，咁同埋咧唔會有咁多細菌感染啦，同埋佢吸水嘅面積咧亦都相對地較大，所以我哋通常就會用呢個刀嘅，坊間都有好多種唔同嘅刀啦，你睇下我呢啲。全部都係刀嚟嘅，咁你咧最好嘅地方，即係你可以上網買啦，你亦都可以去旅行嗰陣時去日本買啦，歐洲其實亦都有啦。咁但係基本上咧就係比較利嘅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我哋去到咧有時咧直頭咧，如果乜都冇嗰陣時咧，我哋會用戒刀咁，其實都會可以愛嚟 cut 到花嘅。咁但係咧就地取材啦。不過咧用一把好嘅刀咧。就可以幫到你好耐啦嚇，咁樣刀係最緊要嘅，對於我嚟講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鉸剪啦。咁鉸剪咧英文咧鉸剪咧我哋就唔會嗌佢做 floral scissors 嘅，唔會再 floral scissors 嘅。一般嚟講咧我哋就叫做 floral secateurs 咁樣嗌嘅。咁但係 secateurs 裏面咧其實都分咗好多種喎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再講一講啦嚇。咁首先我哋咧初學者咧好中意用呢啲嘅，咁呢啲咧係日本嘅鉸剪啦。日本嘅鉸剪仔咧，你睇到咧佢嗰個鋒利嗰個你睇到呢個鉸剪嗰個刀鋒咧，其實好窄㗎嚇。咁你咧可以剪到一啲好相對地細嘅嘢啦，即係譬如話我想剪一朵繡球花出嚟咁樣，咁你都好輕易咁可以剪到一朵花出嚟。咁同另外一種咧就係我哋叫做肥仔啦咁樣。咁呢個肥仔嘅鉸剪咧就係咁嘅樣嘅。有好多人中意用啦，因為咧佢好方便啦，咁你可以成隻手套晒落去啦，剪到好多嘢啦。甚至呢一啲粗啲嘅框，又或者呢啲冇咁大棵嘅樹枝咧，其實都可以剪到。
到嘅。不過我就麻麻地，因為我覺得咧佢咧呢個位咧好肥啊，所以唔係好啱我。咁但係咧大部分人嚟講咧，其實都會中意，咁所以就因人而異啦。肥仔同埋呢個瘦仔兩個可能都係一般居家會必用噶啦。咁另外一種咧就係呢一個啦。嗱呢一個咧我哋咧就進階啲啦。嗱呢一個咧我哋咧就叫做 ratchet。咁咧就係愛嚟咧剪一啲好粗嘅樹枝嗰陣時做嘅。咁你睇見咧，佢一邊咧純粹係一塊刀片嚟嘅，另外咧呢度咧就有個彎嘅形狀。咁你咧就可以咧將你嘅樹枝咧就擺落去啦。嗱咁其實咧繡球咧就唔需要用到呢把嘢嚟剪咁粗。咁一般嚟講咧就剪一啲好粗嘅樹枝啊、銀柳啊，又或者啲桃花枝嗰陣時，我哋就會做。咁另外咧就有一啲鐵線嘅鉸剪，鐵線嘅鉸剪咧，咁咧呢度有兩種，咁基本上咧就係俾你愛嚟咧，有時咧剪下啲人造花啊、絲花啊咁樣咧，你就可以咁樣剪啦嚇。咁越大個嘅咧，通常咧就可以剪啲鐵線越粗，越幼嘅咧就嗰個剪嗰個位咧可以越少。咁呢啲咧都係我哋不可或缺嘅嘢嚟㗎嚇。有時咧我哋插西方花藝咧，我哋都會用上一啲日本嘅工具喎，日本嘅鉸剪啊咁。你有冇發覺咧啲日式鉸剪咧，你有冇嗰個鉸咧係鬆啲㗎？即係咧西式嗰啲咧，可能咧抹開咗咧，佢唔會自己跌翻落去咁啊。咁所以呢啲咧特別鬆嘅咧，有時咧你愛嚟剪一啲樹枝啊，扭多佢兩扭咧，亦都好有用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插花咧，有時咧就因應你嘅需要咧，中西合璧咁樣去運用你嘅工具。咁所以你睇我嘅工具袋裏面咧，大部分咧都係刀同埋鉸剪啦。咁其他嘅工具啊，或者有啲特別嘅秘密武器咧，遲啲再下幾集同大家分享啊。